Yo，大家好啊！我哋又買咗新玩具翻嚟啦。呢次咧就買咗兩部 Keychain 嘅相機仔，呢一部咧就係 Instant Snap，另一部咧就係 Snap Roll。兩部咧都係同 Sanrio 聯成。嗰部 Snap Roll 咧就係布丁狗主題，而嗰部 Instant Snap 咧就係水怪做主題。呢一啲相機仔佢 sell 嘅咧就唔係話佢影出嚟嘅相質素有幾好，反而係咧佢呢啲解像度低。而且佢冇乜防震效果，影出嚟鬆郁木，啲人話咁樣先似文青風。陣間咧，我哋就嚟試下佢，睇下我影出嚟嘅相，我似一個文青啊，定係似我係患咗柏金遜咧？我哋將部 Snap Roll 開咗機先，佢咧有三個模式嘅，普通嘅影相啦、拍片啦，同埋有一個咧佢會有布丁狗去做相框嘅特別嘅影相 mode。佢部機雖然細，不過都有個 mon 仔俾你做 preview。起碼知道自己影緊啲乜嘢。佢呢部 Instant Snap 咧就好唔同啦，佢冇得俾你 preview，全部只可以靠呢塊透明嘅膠片去估下自己影緊啲乜嘢。佢一樣都有三種模式，普通嘅拍片啦、影相啦，最後一個特別嘅模式就係有一個懷舊嘅 filter。佢哋嘅焦距咧係30cm 去到無限遠，所以你同嗰件物件之間咧最好保留翻啲距離啦。影相嚟我講咧，我覺得佢確實係做到啲菲林嘅效果，有啲 vintage 咁。而拍片咧，佢又真係俾到以前嗰啲 V8 機嗰種感覺。不過 V8 可能只有我哋呢啲中老先至識，Gen C、Gen Alpha 咧就未必知係咩噶啦。好啦，呢部 Instant Snap 咧，佢嘅鏡頭就喺個頂度，下邊寫塊膠片，即係話你嘅視線同佢畫面咧應該係有啲出入嘅。佢嘅教學都係話將你個四方框對住你想影嘅物件就得噶啦。我哋咧就嚟姑且試下，結果咧佢嘅影相技巧就真係好難捉摸啦。我影咗幾次都唔知自己影緊乜，影相都難，更何況你話拍片。不過要澄清翻一點，就係佢一個特別嘅模式，就唔係啲咩 vintage 風，而係一個水怪嘅相框。佢影得咁差，可能佢唔適合喺室內景。咁我哋就試下去室外嘅環境，睇下佢又影成點啦。只可以講兩部機真係高下立見啦。Snap Roll 咧，起碼我都知自己影緊乜。Instant Snap 咧，我真係完全估佢唔到。我真係估你唔到啊！如果你喺室外嗰度影嘅話咧，你揸機揸定啲咧，都仲可以叫做接受到。如果你喺室內嗰度影嘅話咧，不如你用翻手機自己加個 filter 算啦。我相信呢個世界一定有影相高手嘅。如果你用呢部機而又影到一啲好靚嘅相嘅話咧，不妨 share 一下你嘅技巧，等大家學下嘢都好。唔係話信你唔過啊，我哋大家想學下嘢咁咋。好啦，依家我哋就講到呢度，有咩有緣再講，拜。